咁咧，我哋而家就有請著名作家何永業先生上台為我哋演講。我哋睇得到，我哋前輩嘅一啲知識分子，佢哋對國家、對人民、對佢周遭嘅事物嗰種嘅承擔，呢班係讀書人嚟嘅，呢班係作家嚟嘅。我哋知道今天社會係淪落緊，呢個你能夠喺好多地方裏面觀察到不爭嘅事實。我諗起讀書人、知識分子能夠做啲乜嘢？佢係個森林，突然間係起火，所有嘅雀仔都向外飛啦，去逃命。但係呢隻雀仔，佢走去擔起個樹葉，飛到河邊，bắt起一滴水，飛翻去呢個森林上邊，將呢滴水落下。佢如此不斷嘅飛，希望能夠藉住佢微小嘅力量，能夠將呢個火去救熄。佢最後係力竭而亡，當然呢個係必然嘅後果。佢咁做，因為佢愛佢出生佢成長嘅一個樹林。同樣地，我哋作為一個香港成長嘅人，我哋都愛呢個土地，我哋愛呢度嘅一切，我哋希望呢度嘅一切係朝住好嘅方向走。我都只不過係其中一隻火苗。我哋相信在座嘅同學都係好優秀。你今天能夠攞到呢個紙張，因為你願意讀書，因為你願意寫作。有一日你都會加入呢個火鳥嘅行動，將好多嘅水滴落去呢個就快燒毀嘅一個樹林。或者有一日，當呢個雀仔嘅數目越嚟越多嘅時候，我哋能夠令到呢個樹林嘅火能夠熄滅。多謝大家。